同婆婆嫲嫲好特別嘅回憶啊，都有嘅。前幾日先啱啱見完嫲嫲，即係食團年飯嘅時候。咁我嘅回憶啊，即係老實講咧，我就同婆婆咧就比較少見嘅。以前會見到，因為婆婆住喺大陸嗰邊嘅，即係以前就多啲機會翻去，但係都好耐冇翻去啦。咁但係婆婆都係超級錫我啦，即係印象中，同埋我媽咪嘅餃子應該都係師承於婆婆啦。咁所以係一個。係咯，即係以前翻去同屋企人翻去嘅時候，就可以食到佢煮嘅好多嘢，同埋即係會好深嘅印象喺度，對嗰邊嘅環境、個屋企，跟住佢煮嘅餸咁樣。咁然後嫲嫲咧就因為我屋企多數都係啲長輩親戚，可能一年可能最多見，以前多啲啦，而家近年可能都係2、3次咁樣。咁嫲嫲就我嗰日前幾日去咗佢屋企嗰度嘅時候，咁佢就因為屋企係重男輕女嘅，即係比較傳統啊。咁係啊，咁我係屋企唯一一個男孫啊。咁所以咧，爺爺嫲嫲就好錫我嘅。細個嘅時候就次次見佢哋都會攝錢俾我啊，係啊，封利是俾我啊咁樣。咁所以就今次見佢就，不過今次咧佢就冇食團年飯啊。今次淨係佢，因為佢身體即係可能開始真係好似91歲啦。即係年紀大咁，所以佢就行動又唔方便，就話喺屋企休息下啦咁樣。咁就咁同埋因為佢係講福建話嘅，咁所以其實我基本上聽唔明佢講乜嘅。咁但係我就即係都係即係知道咁樣，咁同埋就嗰日就即係我哋臨出去食團年飯之前就即係帶佢翻去床度休息啦咁樣。咁佢好搞笑，佢張床前面咧就一個電視機，咁就播住咩咧？就長期播住個閉路電視。原來佢就一路望閉路電視望住我哋幾時到啊！我哋一陣走咧，佢又會喺度睇住我哋，睇住我哋走啊咁樣。咁同埋我見到佢個床頭櫃咧，就有個細個嘅相啦，同埋有個 E2E 入嘅手幅啊。係啊，咁所以就係咯，呢個就係幾特別嘅回憶啦，同婆婆嫲嫲。多謝。